娟姐姐啊，係你知唔知啊？我阿媽話要告我男朋友詐騙啊，而且佢仲要將我個肚入邊個 BB 落咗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阿媽咁過分啊，真係。後尾佢咁樣講，我就好嬲啊嘛！佢話要打電話俾我男朋友，我男朋友當時候就聽咗，佢就好嬲，佢就話要同我分手，佢就要話好聚好散咯。咁我依家我都有咗 BB 啦，佢都將我拉黑咗，又唔聽我嘅電話。我阿媽話佢唔還錢就要報警。咁有咩問題啊，姐姐？咁我當時好嬲啊嘛！我阿媽咁樣打電話同我男朋友講，我就話俾我阿媽知啊！我話如果你咁樣惡毒嘅話，咁唔講道理嘅話，仲逼我同我男朋友分開，我就死俾佢睇。咁當時我就真係攞住把刀仔，佢睇見我真係要割個手，咁佢就服咗我咯，服咗我。但係我男朋友依家都係唔聽我電話，我好急啊！可能我當時我情緒太激動啦，影響咗我肚入邊個 BB， 當時係見咗紅嘅，所以我依家日日都要食嗰啲咩黃體酮喺屋企休息。小婉姐姐啊，我平時我睇你直播，因為你平時都幫人哋打電話噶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打個電話俾我男朋友啊？我好掛住佢啊，小婉姐姐。咁你打唔通佢電話咩？佢拉黑咗我啊！我拉黑咗我，跟住我又用另外嘅電話打電話俾佢，佢聽到我把聲，佢又吸咗，又拉黑咗啊！我試過好多次啦，所以我真係我冇辦法啦，所以我今晚先至匿名上嚟，我希望你幫下我啊，可唔可以啊？你可唔可以聽下啲評論連上嚟嗰啲評論嗰啲姐姐啊、阿叔啊、阿姨講下嘢啊？佢哋有冇同你講過嘢啊？哥哥嚟噶啦。嗱，你可以聽下呢個叔傾偈噶啦。係咪幫我諗辦法啊？你哋啊？你問下佢啦，佢自己都有個女嘅，佢個女19歲噶啦。我希望你可以聽老豆老母話，老人即係話一般上咗年紀嗰啲人咧，其實對眼算係比較毒啲噶，即係佢可以睇到好多嘢。即係你哋特別後生嗰啲人咧，10零20歲嗰啲咧，你睇唔到嘅嘢，父母可以睇得到噶。睇到乜嘢啊？我好中意我男朋友，我好愛佢噶，我26歲啦。如果嗰個男嘅思想噶嗱，如果嗰個男嘅唔係一個好人，你老豆老母可以睇得清，明唔明嘅意思？佢對我好噶。佢點對你好？佢愛我，我愛佢咯。即係咁就叫好。佢節日都會送花，都會請我食飯噶，叔。阿叔啊？唔係阿叔啊。咁佢請咗你食飯，買咗扎花俾你幾錢？一扎花一餐飯可以幾錢？你俾咗幾多錢佢？嗰啲唔係講錢㗎，感情唔可以用金錢嚟衡量㗎，係心意嚟㗎。冇錯，你哋講嗰啲愛咧係唔可以用金錢衡量。係啊，日日都同我講佢愛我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啲係愛情啊！你將嗰啲嘢俾咗我，你將嗰啲嘢俾咗我，我日日都可以同你講10次都得。我唔要你講啊，我只要我男朋友同我講。嗱，所以我同你講啦，老豆老母咧睇嘢對眼係比較毒啲㗎，即係嗰個人，即係特別係自己個女嗰啲，即係話佢認識嗰啲男仔咧，老豆老母一定會特登去注意㗎，零舍會注意㗎，即係佢係一個咩人，老豆老母一睇就知㗎啦，好多時候，即係唔係話一定準下，但係多數都會比較毒啲嘅對眼。我唔使佢哋讀，我又唔使你講，反正我同你講，我男朋友好犀利㗎，佢知道我中意夾公仔，佢次次帶我去，佢幫我中意夾公仔啊？邊個中意會夾公仔嘅咧，姐姐？我中意啊！你講嗰啲夾公仔係嘛？係啊，我中意啊！唔好意思，我誤會咗呢度。夾公仔又用唔到幾多錢㗎咋？我依家我真係唔明白，我媽媽點解會咁樣對佢啊？我好難過啊！我好嬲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唔應該打電話，佢唔應該打電話咁樣同我男朋友講㗎。你好難過啊！如果你將呢啲所有嘅嘢俾晒呢個女，俾晒呢個男嘅，你後面你會更加難過咯。你唔明㗎，叔，我阿媽太強勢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都好強勢㗎，所以你唔好叫我阿叔，你叫我哥哥。你40歲㗎咯，我女兒是老豆呢個26歲嘅啫喎。我個樣唔似咧，死啊！啊！我叫我 Sam 哥啊，Sam 哥大我幾廿歲，我都叫佢 Sam 哥。咪咯，Sam 哥你叫 Sam 哥嘅，叫我叫阿叔嘅。唔係啊，我冇叫你阿叔啊，呢個女仔叫你阿叔咋。我聽你把聲，我就好自然咁叫你阿叔，我覺得冇問題啊。哦，都冇問題啦，係。乜第一句啫？嗱，姐姐，希望你可以。你幫我諗下辦法啦，好唔好啊？我阿媽點解要咁樣？你先打電話同我男朋友。嗱，你先俾人哋去分析下你呢個。我男朋友啊，好陽光㗎，個把聲好好聽，好溫柔㗎，知唔知啊？好多明星把聲都好聽㗎，佢夾明星嘛。明星我唔要，我只係要我男朋友啊，嗰啲唔關我事啊。嗱，唔好一輪嘴咁樣，你先俾人哋去分析下你個男朋友係一個咩人。即係如果佢真正係一個如果佢真係一個男人嘅話，佢如果對你真係負責任嘅話，如果你兩個人係有前途嘅話，可以幫你。但係如果相反呢個男嘅，如果係一個渣男或者佢真係想呃你錢嘅話咧，其實希望你可以翻轉頭。
我都有個女㗎。點會呃我錢咧？佢冇呃我錢啊，阿叔，佢係愛我嘅人啊，而且佢冇見我 B B 㗎。佢依家你有冇俾過啲錢佢啊？你頭先咪話有冇？誒，俾咗好多錢啊，間屋都壓埋啦，壓咗20萬俾佢。所以咪就係咯，我頭先都聽到啦。係我支持佢創業㗎，阿叔，唔係話我俾佢㗎，我支持佢創業㗎。點解佢唔識得自己去揾一啲錢，然之後去創業咧？創業有好多種㗎，慢慢創業又得，即刻創業又得。係啊，係咪你講呢啲都係冇用，反正我阿媽點就係反對。你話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我明你嘅意思，即係如果我睇到嗰個男仔，如果佢係一個渣男嘅，或者淨係識得呃女人錢嘅話咧，我作為一個老豆我都會反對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唔係我阿媽反對我男朋友就唔會好似依家咁唔理我㗎，你明唔明㗎？你講下你呢個男嘅，佢呃咗你咁多錢，佢唔係呃我啊！你俾咗咁多錢佢，你得到佢嘅乜嘢？得咗隻公仔，仲有啲乜嘢啊？我頭先同你講咗啦，佢對我好溫柔㗎，佢日日話愛我，而且啊，佢日日叫我 BB 啊，真係㗎，佢對我真係好好㗎，而且我都真係我只係中意佢，無論係其他人點優秀。你醒下啦 BB， 我都可以叫你 BB 㗎，其實。你唔好你醒下啦你叫我啊，我唔要你叫我，你太老啦，我唔要啊。啊，呢個韓文嗰個咧。死啦我！